各位姊妹，今日想同大家分享嘅聖經金句呢，就係嚟自馬竇福音嘅11章28節。主耶穌對門徒咁話：凡勞苦和負重擔的，你們都到我跟前來，我要使你們安息。大埔宏福苑嘅大火呢，至今越嚟越清楚呢，就係有個亡者嘅名單呢，即係出咗啦嚇。當睇到呢啲名字嘅時候呢，我相信我哋中間好多人呢，唔單止係一啲冰冷嘅文字而已，而係呢一個一個嘅生命中間呢有我哋嘅認識嘅親友啦嚇，家人鄰舍啦，教會裏面嘅弟兄姊妹啦，真係咧好難過啊！因為好多一場嘅可以話係飛來橫禍就奪去咗佢哋嘅生命。好多傷者啦仲喺度等待緊痊愈，俾火燒傷咧，即係要好翻咧，即係唔係好容易嚇。仲有啦，即係家園被毀啦即係千幾戶嘅用咗幾十年嘅，即係喺嗰度住咗幾十年啦可能大半生嘅積蓄都喺大火之中咧焚毀嗰種嘅傷痛心靈裏邊嘅傷痛咧係好難估計以至咧每一個睇到呢啲場面嘅人聽到咧佢哋嘅哀聲啦，佢哋嘅痛哭啦，佢哋嘅悲號啦，都係即係我點解諗起今日呢一段嘅聖經金句咧？就係我覺得真係香港人我哋喺呢一場嘅火災裏邊咧，大家成為一個身體，我哋都係勞苦負重擔，一齊都孭住呢一份沉重嘅心，真係好難受但係各位兄弟姊妹，等我哋轉向耶穌耶穌咧冇忘記我哋甚至咧佢向我哋張開佢嘅雙手，佢哋我哋話咧，你凡勞苦負重擔嚟到我面前，我會擁抱你哋，我會接納你哋我同你一齊。所以各位兄弟姊妹，冇錯，前面係好難行，唔容易，但係等我哋交託俾耶穌，耶穌同我哋一齊，我哋有力量，唔需要害怕。讓我哋祈禱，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主耶穌基督，今日你呢，你好體諒我哋，你知道我哋勞苦，知道我哋負重擔，但係呢，你向我哋伸開雙手，你邀請我哋，將我哋嘅重荷呢，我哋嘅重擔呢，都交俾你你會同我哋一齊孭喺呢個孭起重擔裏邊呢，你教我哋成長，你叫我哋呢，從你嗰度得到愛嘅力量。所以主耶穌基督，我哋信靠你，我哋倚恃住你，我哋投奔你，我哋咁樣向你祈禱，因為你就係天主永生永活。阿們。因父及子及聖神之名。阿們。各位弟兄姊妹，今日聖經金句呢係：凡勞苦和負重擔的，你們都到我跟前來，我要使你們安息。馬竇福音11章28節。